大家好啊！又嚟到期間講桌上遊戲嘅時間啊！咁啊，有我丹爺同埋阿 Ken 一齊啊，咁同大家 Hello，講幾隻嘅二人 game 喎。咁今日嘅題目呢，就係講呢個二人遊戲啊，在香港桌遊界是否明燈？咁啊，首先呢，開始咧就想講下究竟呢個二人 game 啊，究竟係幾時 hit 嘅呢？即係之前一直好似都冇嘅喎，即係冇人會講話，即係桌遊出個二人 game 喎。因為本身桌遊就係可以兩個人玩噶嘛，咁你唔需要有個兩人版噶嘛，係咪先？好似嗰期咯，即係如果叫出名少少啊，成功咧，咁就係 Seven Wonders Duel 咧，嗰時就即係好高評價啦，咁同埋就大賣嘅，真係嘅，呢個係事實。咁啊，然之後咧，再後少少咧，就我覺得啊，阿 Sky Team 哥哥呢個揸飛機咧，咁都係一個好成功嘅例子嚟嘅。咁再近少少有 Spandor Duel 啦，同埋有呢啲咩阿蘇 Duel 呢啲咁樣嘅。咁但係我哋玩波 game 開始玩就唔係嗰個年代，係再久遠啲喎。係。咁我嗰時玩，我記二人 game 記得咪咩咯 ，Lost Cities 啊。係啊，係啊，同埋有呢個花劍小路。花劍小路係我嘅入坑作之一嚟嘅喎。即係嗰時我初未開始玩波 game 咧，即係人哋介紹我玩係玩花劍小路嘅。咁呢咁多年前嘅 game 嗰時唔 hit 嚇，即係譬如花劍小路真係唔算 hit，我覺得。即係唔係去到而家，哇 Seven Wonders Duel 啊，或者 Spandor Duel 個個都知，即係你冇玩過就你未玩過啊？要玩下啦，即係冇啲咁嘅評論嘅喎，冇咁 hit 嘅喎。咁點解而家呢咁 hit 咧？係發生咩事嘅咧？咁我哋可以一齊探討下。係啊，咁我發現咧，呢啲近排二人 game 咧，除咗即係我最重要嘅位咧，就係用好多舊作啊，即係本身有嘅 game。佢就加個 Duel 字啊，即係 Seven Wonders Duel 啦、阿蘇啊、Spandor 咧，都係本身有嗰隻 game，佢就加個 Duel 就變咗兩人版啊。咁我覺得係咪即係食住呢個 IP 咯？即係你 Spandor 哇出名好玩啊 Seven Wonders 出名好玩，阿蘇出名好玩，咁你直一個 Duel 就好似我覺得係少少似一電子遊戲咁樣，即係 DLC 嘅玩法。OK。即係或者係第二集咁樣樣，即係譬如呢個咩 Elden Ring 第二集咁樣啊，北邦第二集咁樣，咁食住條水啦。即係大家你玩開北邦嘅，咁你出第二集喎北邦，咁你都要買啦。咁呢個 Duel 嘅熱潮，我覺得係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即係相比以前咩 Lost City 啊、花園絲路嗰啲，唔係噶嘛，即係一個全新嘅遊戲出嚟，咁大家去玩噶嘛。咁所以就有個熱潮，有 IP 效應啊。你覺得係咪呢個重點一？我覺得嗰個感覺係似嗱 Seven Wonders Duel 點樣嚟嘅咧，就係因為 Seven Wonders 本身係三個人玩，三個人以上玩先好玩嘅嘛。跟住佢有個二人嘅 mode 咧，係有個電腦嘅 dummy 嚇，咁啲人係唔中意噶嘛。咁所以就有需要有 Duel 嘅出現啦。咁然後 Arkham Horror 都係啦，即係你兩個人玩 Arkham Horror 2嘅話係唔好玩嘅嘛。或者全場經歷 O K 嘅嚇，就係啱啱話贏唔得啦，兩個人即刻係贏唔到嘅嚇，咁佢所以係又要整個二人版出嚟咯。即我覺得當初出 Duel 嘅原因係因為佢想解決以前啲 game 咧二人模唔好玩，咁佢就想去整一個專係 for 二人嘅出嚟嚇。咁但係而家最奇怪係好似 Spandor 二人玩係咪得㗎？嗱，你啲問題問得好好啊！問題不大。即係我非常之認同啦，即係我即係頭先講就 Seven Wonders Duel 係第一個成功啦，懷疑係，咁就係抵佢成功嘅，因為 Seven Wonders 係好玩啦，好 game 啊，但係遺憾地個 game 係唔 work 嘅，for 兩人玩，所以出個 Seven Wonders Duel。咁但係 Spandor 啦，即係已經嗰時出 Spandor Duel，我已經好想講啊，其實真係有冇個必要咧？因為其實 Spandor 本身隻 game 係2至4人玩啦。咁而兩個人玩咧，其實我成日都試嘅 Spandor 兩人玩，其實係一樣咁好玩嘅，甚至懷疑都係係更好玩，可能係。我都而且阿蘇就更加係啦。阿蘇出嘅時候，喂，已經係話二人即係最好玩。喂，你唔好講咗個對白先。係啊，冇錯。即係你 Spandor 嗰時出，即係你 Duel 係冇乜意思嘅。即係我係覺得兩人玩普通版咪得咯，點解要出個 Spandor Duel 咧？
咁所以我就係冇買到嘅本身。咁但係因為實在太多人買咧，太多人討論啦。咁然之後我最尾都忍唔住手買翻副玩下。咁然之後咧，我發現 Splendor Duel 咧就其實係另一隻 game，佢其實根本另一隻 game，但係你又見到好多影子喺度嘅啫。咁就係咁咯。咁你話好唔好玩咧？我覺得係唔錯嘅，但係你即係你可以冇 Splendor 個名咯，其實係。咁但係去到阿叔雕啦，即係大家可能想知咧，就係阿叔雕。咁阿叔雕本身咧，隻 game 係懷疑咧係設計係本身係貨兩個人玩嘅，本身阿叔已經係，即係佢所有機制啲粒粒係啱兩人夠用嗰啲咧，其實個 design 個本意係貨兩個人玩，但係可以4個人玩咁解咯。咁係更嚴重啊，比 Splendor， 即係 Splendor 都話可能4人玩都好玩，咁阿叔係2個人玩本身已經係最好玩啊！咁你做乜出個特別嘅2人版？何況呢個阿叔雕懷疑係伏 game， 咁陣間要我再講，我再介紹下，即係去玩乜嘢。所以個阿叔雕咧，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好明顯就係見到，喂 Seven Deal 啊 Splendor Deal 嗰啲咁成功，我唔執輸啊，出翻隻先咯。呢個阿叔雕就咁呢啲咁嘅 deal 出嚟有冇意思咧？即係佢係咪真係嚟呃貨幣嘅咧？即係我係咪值得買？係咪值得支持嘅咧？咁就我哋睇下點為之一個成功嘅呢啲嘅 deal game 先 ，OK？ 咁我自己覺得第一個成功嘅秘訣咧，就係好似你所講啦，就係佢係一個 standalone 啦，或者一個 expansion 嚟嘅，即係佢有個阿叔或者 Splendor 嗰個名嘛。咁即係話其實可以，其實係將一個原版嘅 game 咧，去擴充玩法，你可以加佢啲元件啊，或者加啲機制落去原版度，變成一個擴充咁玩。或者可以變成 standalone 咁玩，咁類似嘅做法咧，其實都有其他 game 咧，唔係2人 game 都咁做嘅，譬如 Cascadia 啦，同埋呢個 Wingspan 都有噶。Wingspan 有嗰個 Wingspan Asia 擴充啦，又係可以 standalone 玩，亦都可以加落擴充度。咁 Cascadia 嗰個 Landmark Experience 都係咁樣嘅。咁我就覺得讚賞，因為咁樣就係你會想玩咯，即係嗰樣嘢有用咯，即係你可以我想2個人玩。開隻 game 喎，我拎一副 Cascadia Landmark 出嚟都得，可以玩到。拎個奧法之士 Deal 都玩到。咁但係我而家突然間4個人玩喎，咁但係我買咗呢個奧法之戰擴充，買咗呢個 Azul Deal 咁樣，你買咗唔會冇用嘅，你可以加落個主體度玩。咁我唔知有呢啲嘢嘅，我琴日先知。即係我覺得係呢啲嘢係一個我覺得令到隻 game 係有用嘅元素咯。咁但係澄清就 Azul Deal 係冇嘅嚇。咁第二個元素，我覺得就係個價錢啦。即係我特登額外買樣嘢啊！即係你冠咗個舊名，咁我就會有比較啦。即係我係覺得，即係我本身有隻 game，咁你出有少少叫第2集啦。咁你要我覺得嗰個買家個客人個期望係會高啲咯。即係你嗰隻 game 一定係好出名、好成功，你先會咁樣用佢個名出個 deal 噶嘛，係咪先？即係如果本身嗰隻 game 都係垃圾 game 嚟嘅，咁你唔會出過嗰個 game 嘅 deal 啦，係咪？咁所以嗰啲人係一定有個 high expectation，咁所以個 game 咧係個價錢叫抵咯，要平咯，因為如果你唔夠平嘅話咧，唔夠抵玩的話咧，咁嗰啲人咧佢有 high expectation 啦，然之後佢又要額外，佢已經有原本嗰隻 game 啦，然之後要額外俾一嚿錢去買多嚿嘢的話咧。咁個嘢要做到好靚、好勁先得噶，咁冇乜可能噶嘛。咁所以我覺得最可取嘅地方就係個價錢唔係好貴，就出個叫做2人毛嘅嘢咁樣都要。咁我就覺得就隻 game 就叫合理，係一成立嘅產品咯，即係唔係呃錢先咯。我覺得。咁再下一個位就係個盒要細咯，即係你唔可以好大盒咯。咁我2人 game 啊 deal，咁你就即係我想係即係細隻盒易開嘅、快嘅，冇咁多嘢嘅。即係冇咁多嘢執嘅，咁就我覺得2人 game 呢啲 deal 版啦，尤其是係需要有嘅特質先得咯，咁而我覺得呢啲特質咧，其實咧就貼合翻我今日主題就係咩咧？就係幾啱香港人玩嘅，我覺得係，即係呢啲人先我講嘅特質。咁尤其是咧就係呢個騎腳問題啊！咁唔知道阿 Ken 有冇 feel 到啦？因為你而家應該冇乜機會喺香港玩 game 啊、買 game 啦。咁我覺得咧，即係香港咧玩 board game 咧有幾個問題嘅。咁第一個就係咩咧？就係冇位擺 game 啊。OK，咁你香港地少人多啊，啲屋都細啲啦。咁你 board game 好多咧，好大盒咧，
好下位噶嘛。咁你啲 duo 啊兩人版嘅 game 咧，咁通常適合啲喎，咁所以就好啱香港啦。OK， 咁啊第二個想講嘅話咧就係頭先提過就係個騎腳問題啦，因為咧你開桌遊咧你啲腳要啱啊，即係可能你要我中意玩歐 game， 然之後阿 Ken 你中意玩美式 game， 咁已經唔啱啦。咁之後我哋兩個玩咧就唔知就邊個啦。咁所以咧我哋兩個就唔會一齊玩 game 啦。咁你去到咁樣揀棋友嘅情況之下咧，啲棋友就好少啦。咁你就好難開 game。咁但係兩人 game 咧，即係話你其實你要只要揾多一個棋友就可以開 game 喎。咁所以易開到局嘅機會係會多啲啦。咁最後一個即係啱香港人嘅位置咧，呢兩人 game 就係個遊戲時間個 game time 啦。咁就通常呢啲 duo 啊兩人 game 咧，通常個 game time 都會短啲嘅。通常我發現，咁而係依個點好啱香港人就係話，我唔知係咪咧，因為香港人嘅工作時間係會零舍長啲嘅喎，即係多啲 OT 啊。然之後我星期六又要翻工啊，或者星期六唔使翻工嘅，但係可能要屋企都要 stand by 啊咁樣。我留意到係咪咁嘅咧？咁所以咧，譬如我舉個例子就係 White Castle， 即係有冇聽過 White Castle 啊 Ken？ 聽過。White Castle 嘅出名咧係勁短嘅，半個鐘內玩完嘅 White Castle。咁我就聽好多人都讚賞咧，即係香港人啊，讚賞呢個 White Castle 就我好中意呢隻 game 啊，因為好短啊。咁佢就平日星期一至五咧放工啊，完咗好攰啊，咁都可以玩 White Castle 咧，都可以玩得好輕鬆、好開心啊。即係我係聽到咁嘅 feedback。咁所以我認為呢兩人 game 都係做到咁嘅效果咯。咁啊 build up on 你個 point， 我覺得就補充多兩個 point 啦。二人 game 通常仲有個好處咧，就係佢要求嗰張台好細。係啊。咁變咗你輕輕執一執啲嘢咧，你已經可以開得到，即係唔係好似嗰啲開大 game 咧？哇！我知唔譬如啲接台，我二人 game 開一面就得㗎啦。但係如果我開大 game，我開晒兩面，咁個空間爭好遠㗎嘛，或者要執嘅嘢爭好遠㗎嘛。同埋咧，就點解啲人會半個鐘即係短啲咧，會覺得開心？其實唔淨止因為短啊，係因為佢 rules 少啊，即係你唔使諗咁多嘢，你就咁開出嚟，你唔使要睇好一本30頁嘅 rules， 你已經可以開得到，即刻開得到咯，唔使諗咁多嘢，係啊，咁你就 enjoy 玩 game 嘅時間大於你睇 rules 嘅時間，即係呢個 rules 同埋玩 game 嗰個比例嘅，就大幅改變。同平時啲複雜 game 係啊，咁所以啲人就會 more willing to 開咯，我會覺得係。係啊，我認同啊，你講得好好。係啊，咁但係咁呢幾隻，即係你見到呢幾隻新嘅遊戲，呢啲咩阿叔雕啊、Everyday 雕呢啲，咁又係咪即係一隻好 game 咧？咁其實我變相我哋可以舉一反三喎，我哋就可以睇下呢幾個 game 符唔符合頭先我哋講嘅呢個 point 啊。阿叔雕啊 ，OK。嗰陣先都講過啦，阿叔其實已經本身係最啱兩個人玩嘅，咁點解要出個 Duo 版咧？咁佢就加好多新嘅機制喎，就係嗰個蝴蝶位咧，就係講緊咧，你阿叔係砌板塊噶嘛，即係 tile placement game 噶嘛。OK， 咁你見到咧，你個 player board 咧就係下邊嘅位置咧係空空如也嘅，就係咩事咧？就係你放磚嘅位置都係要 draft 噶。你揀嗰啲放磚位係點樣砌整出嚟啊？即係譬如你想玩砌藍色磚喎，咁你就要攞個藍色嘅底咗砌落去咁樣嘅。OK，咁如果你見到啊出邊攞磚嘅位置咧都係多咗嘅，即係多啲格仔嘅。你見到呢啲嗰啲嘢搭起咗啊咁樣，係真係會咁樣搭起咗嘅，又係多啲咁嘅嘢。咁樣係啦，我都係諗，我已經 feel 到。係啦，我咁樣講完，你未聽到已經係頭晒痛咧。咁我就想講咧，係啊，好難玩。即係我嗰時我睇呢個，即係我有興趣嘅 game，究竟咩料啊？阿叔本身已經好玩啦，你有人玩咩料啊？咁我再睇下咩事啊？咁我係睇呢個 Watch It Play 啊，個教學片。咁嗰個男人咧教 game 好叻，好好嘅，教得好好嘅，啲片拍得好好嘅。咁然之後我睇啦，哇！佢教都教到一嚿屎咁啊！一嚿嚿，即係佢冇計，佢冇辦法，因為佢 rules 係。佢講咧，佢要好有 structure 咁講嘛，咁然之後咧，佢講到咁上下之後，呢個位咧，我陣間會講噶啦，咁我而家暫時唔好理佢先。你知呢一句嘢喺嗰條片出現幾多次啊？係不斷咁樣狂重複。我心諗我睇嘅時候，我爭啲瞓着。喂，我即係我會問，究竟我可以知道隻 game 點玩未？
即係咁講少少，然之後呢度我哋唔講，即係提一提有個咁嘅嘢，然之後我陣間翻嚟講啦咁樣，即係譬如我呢個阿叔，你可能你要問我，即係可能你見到呢個幅圖，你問我，呢個搭起咗係咩事啊？即係個月亮，即係我同你講，唔好講住，陣間我冇翻講，會咁樣發生咯。即係唔係我教嘅問題，即係人哋嗰啲專業嘅都係咁樣噶。咁你可想而知，呢個 game 係幾多烏實？呢啲設計咧，佢係想咧優化兩人遊戲嗰個體驗啊。佢就想呢個係優化咩？佢呢個係複雜化。佢係想做嗰個輪抽，即係佢嗰個即係玩個輪抽嘅嘢多啲啦，同埋咧佢嗰個運氣度低啲啦，同埋策略度高啲啊。即係我估啊，即係呢啲設計係啊，咪複雜化咯。係策略度高嘅要複雜。係啦，策略個高運氣低啊嘛，咁即係複雜咗啦，規則定要。咁 Spandal Duel 都一樣啊。咁但係相比 Spandal Duel 咧，我覺得呢個 Azul Duel 呢啲嘢咧係更加多嚿魚。我覺得係，即係因為我就咁睇我就咁睇咧，佢有啲似，因為 Azul 咪出咗好多集嘅，4集應該出咗，係好多集。佢係咪 for 嗰啲玩齊4集嘅人，然後覺得要有一隻2人版嘅 Azul，佢就會需要呢隻 game？我覺得唔需要，我唔係，我覺得係啱，我覺得啱，因為佢啲阿叔嘅 fans 佢已經玩晒之前幾集啊嘛，咁所以佢係都要出嘅新嘅俾你買噶嘛。就好似頭先我講咩，即係北邦1、2咁咯。咁你北邦1你打爆咗10次，咁你北邦冇2嘅，應該係講緊 Elden Ring。係咪 Dark Soul？sorry，Dark Soul 1、2、3咁樣係咪？咁你 Dark Soul 1我勁中意玩打爆20次好未？咁你都唔會咁想打爆第21次噶嘛？你會想玩隻新噶嘛？咁咪出個 Dark Soul 2啊？咁Azul Duel咪一樣咯。所以係貨老手嘅，即係你玩晒頭幾集。係時候玩新一集啦，即係完全係咁嘅意思。係因為佢4個人佢出盡4集，咁佢已經用晒所有可以用嘅嘢。咁反而佢一轉咗2人嘅時候，佢就變咗有新嘅領域可以加啲新嘅嘢落去。所以而家就咁睇，真係似係 fans 嘅。其實即係唔係話啲唔識嘅人就玩咯。咁我而家明點解，即係 Azul 本身。2人都得，點解有呢隻咧？就原來唔係咁，唔係我哋原本諗嘅嘢咯。即係我發覺好多啲咩2人 game 咧，都係玩 drafting 嘅。即係我都認同嘅，即係玩可能就即係2人玩 drafting 係 work 嘅。即係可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咁佢就抄咗個方程式。總之所有都 draft 啦。即係本身其實，但係本身阿叔已經係一個 drafting game， 我覺得即係你嗰個工廠你輪流去攞磚，已經係 drafting， 然之後佢再加多啲 drafting 俾你。drop 埋個底咗，然之後你揀完個磚咧，啲磚簡直係褪上去，然之後逐粒咗一攞咁樣，勁多嘢 dropping。我覺得少少走火入魔咯，呢一隻嘅Azul Duel，我嘅感想係咁樣。同埋佢都係犯咗我哋頭先講嘅問題咯，即係Azul，即係我哋 suppose 2人 game 應該係要少 rules 過隻大 game 噶嘛。咁佢而家佢擺明就係多 rules 過大 game 喎。係啊，Azul Duel係啊，好明顯係啊，係好奇怪。OK， 同埋有啲意外。同埋咧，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啊？本身 base game 個Azul咧，嗰個擺磚嗰個規則咧係好繁複噶，即係我擺磚嗰個攞分嗰個位咧係好難解釋俾新手，因為我就最感受最新嘅，因為我成日教 game 咧，我要話俾新手聽，你咁樣擺磚係點樣計分嘅咧？我成日講啊嘛，講亦都唔明噶，我發覺好難去解釋噶，我覺得係。因為咩打直打斜又我唔記得。係啊，好複雜噶嘛。咁而家Azul Duel啦，咁佢本身阿叔嚟噶嘛，咁所以佢嗰個擺磚攞分嘅話係唯一最傳承到嘅位咯。佢擺磚攞分嗰個完全一樣嘅，嗰個位係。你淨係 draft 嗰個擺磚嗰個要求已經黐線啦。係啊，好多要求。咁我覺得呢隻 game 就好似本身隻 game 已經好難去學咁樣咯。咁我所以我覺得呢隻 game 就未必係啱香港人去玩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你 gamer 嘅，你玩開複雜嘅重 game， 你冇必要一定要買一個。結論就係輕量化嘅高嘅 fans 嘅呢個 game 一睇就知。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冇個 deal 嗰個字係多餘啊。我覺得最符合 deal 嘅名就係佢個盒係真係細盒少少嘅，係細盒啲嘅咁咯。叫 BM Bread。OK。係啊，呢個咁呢個 game 首先我點解會買先咧？就係因為我一路想玩啲耕田 game 啦。咁但係我又揾唔到啲
人嘅耕田 game，咁突然間出現咗啦，深刻出現咗嘅 game 嘅咦 Beer and Bread 喎，咁 Beer 我中意啊嘛，Bread 就我同我太太都中意嚇，咁係一個好啱我哋嘅 game 咯，仲要二人喎，咁我又睇下啲嘅 game 乜料啦，咁啊睇個作者先啦，咁個作者原來係呢個 Tiny Epic 系列嘅作者啊，所以係有啲名嘅喎嚇，咁雖然 Tiny Epic 系列我暫時冇玩過隻，我係中意嘅。咁但係佢都係一個好嘅 designer，咁樣可以又可以睇一睇啦。好啊，咁跟住呢個 game，我見到有粒粒嘅喎，二人 game 通常咧會少啲配件嘅嘛，即係佢想細盒啲嘅。咁但係你見到粒粒嘅款式咧都有5款喎，咁啊不錯喎咁樣。咁啊再睇下玩法啦。咁玩法咧就係又有 drafting 啦，好似你咁講。張卡咧係一卡多用嘅，你見到張卡係有3卡噶嘛？咁頂嗰卡咧就攞資源啦，中間就係做單嘅，下面咧就係有少少 engine building 就我嚟 upgrade 你個農場，你個唔係酒場、麵包場，我唔知點講，你個屋企咁所以你會聽到就係又會有呢個 resource management 啦，有做單啦，即係 contract fulfillment 啦，咁仲有呢個少少嘅 engine building 喎。哇！咁你而家聽咁多嘢加埋一齊嘅 game 咁啊，好似即係一聽已經係好吸引。然後個 board 上面啦，你睇翻個大 board，咁個大 board 咧就即係佢有 functional 喎，除咗擺資源之外啦，右邊就係 mark round 數啦，綠色就係 fruitful，紅色就係 dry 咁樣啦。跟住咧，你見到有間屋頂咧擺嗰啲 token 嘅，咁嗰啲咧就係你可以裝嘅 resource 咯，咁所以就好靚啦。咁然後個裝 resource 嘅左邊咧就係有可以俾你擺嗰啲做咗嘅單啊，就藍色就係啤酒單啦，啡色就係麵包單咯。咁即係其實呢個 game 我覺得係不錯嘅。大概玩個半鐘度，我玩比較慢嘅，即係啲人係講1個鐘內可以玩得完，咁我就玩個半鐘度，因為其實好多嘢諗嘅。但係佢個盒好細啦，咁所以咧就好適合收藏，即係你想要一隻有深度，然後容易開，因為佢都容易 set 嘅，就咁洗完盒卡咁擺好啲資源咁就可以得嘅，又容易開啦。咁啊張台要求就少少大啦，比正常你諗嘅二人 game，即係肯定唔係 Splendor 咁細張嘅張台。但係我諗香港普通食飯台係絕對開得到嘅。咁然後就係咯，所以就好似係呢幾樣啦，就係細盒啦。咁我諗細盒 compact 呢樣嘢咧，就係即係細盒 compact 而多遊戲機制，就係 Tiny Epic 系列嘅一啲優勢，佢就擺咗落去啦。我覺得。咁唯一有啲咩唔好咧，我就係覺得 engine building 嗰度係比較弱咯。engine building 嗰度，即係首先嗰啲，即係你唔會覺得標咗某啲嘢令你嗰個 efficiency 會高好多，佢只係高少少，甚至係幫唔到你啲乜嘢。咁但係我又覺得一隻 game 做到咁多嘢，咁佢又咁短時間完到，其實就唔使咁複雜嘅，簡單啲就 OK。即係本身都已經個複雜位係你諗張卡一卡多用，你點樣用佢呢一度比較複雜咯，我覺得。因為我同我太太都係 gamer 啦，咁但係我哋唔會下下想玩啲好大盒啊，玩好耐啊，好重 rules 嘅 game。咁呢個 game 對 gamer 嚟講係 rules 係唔重嘅，但係我試過教啲唔玩開 game 嘅人咧，係真係玩完成場 game 先知咩事，即係佢係呢一個定位嘅 game。OK，即係我覺得兩人 game 咧，即係喺香港係 work 呢件事咧，其實個規則都係好緊要嘅。即係阿 Ken 你講過補翻底講規則嗰度，咁就即係因為始終 board game 咧喺香港嗰個潮流咧，我覺得仲係停留喺呢個 party game 度比較多。即係可能你啲主流 YouTube 啊、主 channel 啊，去介紹啲桌遊，頂多都係去到 party game 嗰度嘅啫，即係唔會話有人喺度主頻道可以介紹策略 game 咯，唔會噶嘛。即係你未去到嗰個位啊，咁所以如果你話呢隻 game 要出圈，或者你要介紹新手咧，其實都係唔得咯。嗱，之後咧講下呢個 Everdell Duel 啦。咁呢個得啊？呢隻 game 咧，我覺得係懷疑係得噶本身，即係我覺得好吸引啊呢隻 game，因為本身 Everdell 個主 game 咧都係好成功啊，
即係好多新手咧都會願意玩，同埋玩完都覺得唔錯嘅 Everdell 係啊。咁就個主因咧，但係就唔關我哋講嗰幾個 point。個主因就係因為靚咯，因為啲小動物得意啊，啲卡牌啊嘅卡面嗰啲圖案靚啊，咁就已經係成功噶啦，唔使搞咁多嘢。咁要 Everdell 咁成功都係可以係一樣啊，因為佢啲畫咧係完全係好多係一樣，抄翻同一張畫啦。咁有一部分係新嘅畫嘅，咁同埋個主題就係小動物起城鎮啊。咁所以呢個主題都係吸引嘅，即係都係大眾中意嘅主題咯。OK， 咁而呢隻 game 咁究竟佢除咗畫靚之外，究竟佢係冇 Everdell 嘅影子咧？即係咪真係咪一隻 Everdell 咧？定係真係一個新 game 套個名就算咧？咁同埋遊戲性係咪真係咁好咧？咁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嘅 game 係，即係喺個 Everdell 嘅兩人版個轉換上，佢都係用翻原版嘅工人放置嘅位嘅機制啦，同埋咧去 drop 出邊啲卡啦，叫做，然之後出卡咧去起建築物咁樣樣嘅。咁而呢 game 仲有一個最出色嘅位就係咧，佢有3個模式嘅 game 係，就有呢個 competitive mode 啦、campaign mode 啦，同埋 solo mode 噶。係有3個 campaign 合作添㗎，我記得。係啊，咁係4個 mode。係 campaign 合作啊，冇錯啊。campaign 合作 OK。係啊，咁同埋 campaign 都有分2個難度添㗎，即係普通模式同埋呢個 challenge。好抵玩喎呢！咁你一聽嘢勁抵玩啊！即係我覺得呢個 game 係，即係你唔好理佢咪兩人 game，你唔好理啱唔啱香港人先。我覺得成件事已經好抵玩咧，聽到咁樣。咁而家我研究佢咧，就真係我覺得即係係好唔錯嘅呢個 game。咁首先講個部件先啦，因為 Everdell 嗰時大家都係中意部件嘅靚。咁你見到啲資源咧，都係沿用翻原版嗰啲嘅，即係嗰啲橡果彈彈、木條石頭嗰啲。咁嗰件事係非常之加分嘅。係咯，佢冇慳皮喎，即係通常2人 game 會慳皮。係啦，可能變做紙篤肯定點啊？唔係喎，黐線㗎，咁抵玩嘅咩 ？OK， 咁已經係勁靚啦。咁啲畫頭先都講過，唔再提啦，勁靚啦，見到蝴蝶啊、青蛙撐船咁啊。咁我唯一有個投訴就係一個封面咯，因為呢隻 game個角色咧就係一個人做兔仔，一個人做龜嘅。咁但我成日覺得 Everdell 隻龜好樣衰。我唔知點解咁樣衰，然之後咧龜兔賽跑啊嘛。唔係隻龜好樣衰，你唔覺得咩？都唔 Q 嘅。唔係，即係佢意思係咁多隻動物揀一 pair，咁一定係龜同兔。但係可唔可以畫靚少少隻龜？咁同埋隻龜個米寶係，我一直都唔覺得佢係龜咯，即係好奇怪啊！嗰個米寶好奇怪，我認唔到係龜，因為佢戴頂帽又好奇怪。咁然之後咧，咁就係呢個部件質素啦，高質啊。咁另外咧就係個遊戲性啦，嗰個遊戲性我覺得係幾正，佢改得幾好。咁佢就又係用咗個拉鋸，即係兩人 game 最緊要個拉鋸感啊，同埋個 drafting 嗰個位啊。咁佢就有個日月嘅星辰嘅呢個圖咧，呢度咧有個白色同埋藍色嘅，呢個圖唔係咁好啊，俯視。咁就有個太陽同月亮，咁佢一彎咧就代表一日嘅。咁隻 game 咧就輪流真人回合啊。咁你每次就揀一個行動去做嘅。即係可能你揀放工人啦，可能揀你手畫出一張牌啦，可能咧就係做 event 啦，即係撳上面嗰啲 event 位攞 event 卡咁啦。咁你唔同嘅 action 咧係要喐唔同嘅指示物嘅，即係譬如假設放工人咧係要喐朝頭早個指示物，出擺就要喐夜晚嘅指示物，即係我亂笠嘅啫，即係但係類似係咁樣啦。咁就係點為之圓一彎咧？就係朝頭早同夜晚個指示物咧都去到最尾。個格就會完噶啦。咁如果夜晚嗰支物已經去到盡咗，咁你咪一定要喐朝頭早嘅。咁即係話到你嘅時候就唔可以再揀夜晚嘅行動噶啦。咁就呢個 Everdell 嘅主要嘅機制，咁我覺得非常之有趣咯。咁同埋就有個多樣嘢俾你 drop 咯，即係連個 action 都係 drop 噶，即係你可以控制對手，佢可以做乜嘢 action 嘅，即係可以即係你有個拉鋸咁鬥快啊，即係喂，大家都好趕住要做朝頭早 action，之後我就搶晒啲朝頭早 action 嘅 quota 咁樣，咁有個咁嘅 competitive 喺度，咁我覺得係超有趣嘅一個位。咁然之後頭先講工人放置啊、出牌嗰啲咧，
其實基本上都係沿用翻 Everdell 原版嗰啲嘢嚟嘅啫。咁我覺得就係佢又即係有用翻舊版嘅嘢啦，即係你有翻舊版嘅感覺啦。然之後有少少新嘅元素啦，少少又唔係好多咁樣啦。然之後又簡化啲規則，即係唔好咁多規則啦。啲卡效簡單啲啊，唔該。咁佢都有做到。咁我覺得成件事就即係幾好嘅 game 係。咁然之後講個 mode 嗰度啦，個模式嗰度啦。咁你見到呢幅圖啦。咁就係咧最有趣就 campaign mode。咁我成日都想講嘅，即係一個本身一個跑分 game 啦，變咗一個兩人嘅合作 campaign game 啦。成件事係我之前係想像唔到點做到。咁我近排最即係玩嘅 game 係有咁樣咧，就係 Lost Wound of Alat 就係咁樣啦。Lost Wound of Alat 最新嗰個擴充就係咁樣，就係將本身隻跑分 game 咧變成一個兩人合作嘅 campaign game。咁通常呢啲咧都係咁樣噶啦。咁就係即係有好多關，咁每一關咧就要完 game 之前，你要可能加埋夠嗰個分啊，或者有啲目標要做咁樣嘅。咁而呢個 Everdell 呢個位咧，佢就係純粹。即係以我所知咧，就大部分關啦，應該就一定係完關嘅時候兩個分加埋，要有嗰個合格嘅分嘅。咁啲分數其實就係嚟自你哋兩個玩家合作起嗰個城鎮咯。即係本身就大家每個玩家起自己嘅城鎮。咁呢個 campaign 合作 mode 咧，就大家一齊用你哋分開嘅手牌同資源咧，去起同一個城市。咁啲分就係你嘅城市嗰啲卡起咗出嚟就有個分。就係咁簡單啦。OK，咁呢個位係可以係優點啦，可以係缺點嘅。咁我覺得缺點就係有機會有個可視缺點就係可能冇乜特別咯，因為佢每一關個分別就係佢有嗰一段故事唔同啦，即係你想享受故事可以睇故事啦。第二就係個開 game 嘅時候咧，每一個開 game 時候 set up 咧，佢每一關有啲唔同嘅，即係可能呢一關可能有啲 action 唔俾用，有啲位封咗。OK， 見到有啲黑色啲松樹咧。就係佢故事講有個記者，佢就嚟即係訪問你嘅，佢就有啲咁嘅人咧阻住，就擺紅水啲格度咧，令到你唔可以撳嗰個格嘅行動咁樣嘅咁然之後就每關就個 sell 唔同，但係個目標係一樣嘅，即係目標就係你要兩個加埋幾多分。咁我覺得呢個機會係可能會玩下會悶咯，即係總之係嗰分。咁 Lost Wound 我覺得係似係玩一次咯，即係呢啲係佢係整個 puzzle 俾你，咁你解啫嘛。咁你解到一次咪解咯。唔係，佢冇一個 campaign game 嘅，你會玩落去嘅原因。我冇連貫性。唔係，因為你每一關個表都係，你兩個加埋夠嗰個分啦咁樣。咁但係 Lost Wound 係 block 佢啲位啊嘛。唔係咁，但係 Lost Wound 嘅做法咩 ？Lost Wound 係就可能佢每一關係有個即死嘅條件嘅，即係玩到半路，如果你達成唔到個條件就會輸啊。譬如咧。可能嗰關係突然間水浸啊，水位上升嗰個島，咁有個部件咧，個水咧會每彎向上褪咁樣嘅。咁如果你行得唔夠快咧，個 tempo 嗰邊咧你走得唔夠快咧，就會俾佢浸死，即刻輸嘅。咁你聽起就好似已經係好玩好多啊。咁但係 Everdell 就冇呢啲嘢。咁呢個係可以嘅，我可視嘅有機會一個缺點咯，即係你要。即係挑石頭要試一試先知嘅位咯，咁但係佢都有啲特別嘢嘅，咁呢啲都係舊嘢嘅。正正中間個朝頭早夜晚有橙色個格咧，咁呢個就係 share tiles 啊。咁當呢個 share tiles 開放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喺呢個回合嘅時候咧，就擺你啲資源落呢個 share tiles，咁你個隊友都可以用到個資源啦。咁就係呢個其中一個合作位喺呢度咯。咁就呢個 Everdell 嘅 campaign mode 咯。咁我覺得就幾吸引嘅，即係無論佢個遊戲性啦、個改動啦、嗰啲質素、保險質素啦，同埋個價錢都係非常之吸引。我覺得驚個價錢係好進取嘅，係好平，我覺得係。我見到好似200幾蚊啫嘛，應該正價呢隻 game 應該係。咁所以就我覺得係好抵玩咯。點為之可以吸引人到去玩咧、去買嘅 game 咧？其實咧，可能去到最尾未必關嗰個規則事嘅，即係可能都唔可以太多個規則係。咁但係如果嗰隻 game 係有啲法子去吸引到新人去玩的話咧，其實咧個 rules 可能難少少都 OK 嘅，因為其實本身 Everdell 嘅 game 咧係一個幾多卡嘅遊戲嚟嘅。咁以我嘅經驗就係咧，多卡牌嘅 game 咧，其實新手就 handle 唔到，即係新手通常就唔係咁中意睇卡嘅。我嘅經驗係，咁但係見到字咪唔想睇。係啦，唔中意睇牌嘅。
咁但係點解 Everdell 本身隻 game 成功咧？就係佢靚啊，同埋佢啲卡又靚喎，咁所以你就見到啲卡就啲新人都願意睇啦，可以吸引到新手嘅成功位，未必因為佢個故事足夠簡單，係因為佢繼承咗 Everdell 個原本嘅優點，就係佢靚嚇，即係你有啲資源咁靚，啲卡咁靚，咁啊吸引咗啲新人去願意去試咯，即係可能佢未必 handle 到啊，即係譬如 Wingspan 咁樣，個個都話啱新手玩啦，我都話啱新手玩 Wingspan，咁但係其實唔係㗎。即係我之前有條我條 Wingspan 嘅片，好似係咪會員嘅咧？係會員嘅。咁我之前都有拍片講咧，即係 Wingspan 其實啲烏士都唔係咁易㗎。咁但係點解深拋咁多新手去玩咧？咁又係關個主題事咯，即係個雀鳥主題啊，或者係嗰個啲畫好靚啊，咁吸引咗佢哋玩，咁就得㗎啦。咁唔關裏邊即係佢 handle 到嘅事咯。即係人就係咁膚淺，咁所以就係呢個Everdell Duel 嘅位置咯，咁即係譬如你頭先你講個 B and Back 咁樣，呢啲嘅畫風咧，其實就大眾未必接受到嘅，即係我哋啲 gamer 先會中意呢啲嘅畫風啊！我想講，係咩？我唔知喎，我係靚喎，好多人都覺得靚。我估啫，我估啫，係咯，嗰啲橡果粒粒勁靚嘅就我都覺得，到而家都覺得好係啊，質感可以攞嚟打瀨尿牛丸㗎。係，即係其實二人呢個組合都有啲得意嘅。即係你男同男、女同女同男同女咧玩嘅 category 可以係有少少分別嘅。係啊，所以最好即係一隻完美嘅 game 最好就係男女都啱玩咯。咁而 Wetland 做唔到就係話點解我開嘅次數唔係真係咁多咧？即係我哋講得咁好，就係女仔唔啱玩咯。OK，咁同埋佢個主題同埋個風格係比較偏門少少嘅，即係嗰啲輻射。霓虹燈美術咧，唔係個個中意嘅，即係唔係大眾嘅美術嚟嘅。咁但係我覺得我講嘅，即係譬如 Everdell Duel 啦，同埋 Azul Duel 咧，就應該會個樣個主題咧就吸引多啲咯。即係譬如Azul咁都吸引女仔玩㗎，即係砌花磚咁樣靚嘅。咁起碼會吸引咗大家去買先。所以Azul都好似我講到好似好差咁啦，但係可能佢最尾好好賣㗎。即係可能見到好似佢啲磚係幾靚㗎，佢依集都有啲圓形嘅磚咁樣。咁同埋即係個主題係砌花磚咁樣，即係男女都啱玩啦。然之後 Everdell 更加唔使講啦，即係有前作嘅加持，再加有咁靚嘅。我唔知喎，我覺得 Everdell Duel 咧，我唔會同另一個男仔玩咯。哦，覺得有少少基嚇？點會呀？黐線，咪有感覺唔啱咯。有好多 game 咁你代有一仔，即係你兩個男仔喺度玩啲咁可愛嘅 game，咪有啲奇怪。即係有得揀，我唔會玩 Wetland。係咁，你有兩隻擺喺度就未必嘅。咁但係即係你譬如 Wetland，你玩咗好幾鋪，咁你唔會再繼續連續玩，你會玩轉下轉一轉噶嘛，大佬啊。係嘅，係嘅。咁你都解答咗我嘅千年嘅疑難啊！咁即係所以就即係永遠呢個世界上咧，即係揾一個啱自己玩嘅 game 咧。或者啱一個市場嘅 game 咧，即係都唔係容易嚇。如果識睇啊，就做到大富翁啊。OK，咁但係就即係冇話一勞永逸，即係一隻 game 一款 game 可以啱晒所有人嘅，因為即係你男女又唔同啦 ，level 唔同，個 target 已經唔同噶啦。咁所以你好難一隻 game 可以滿足晒所有人嘅。咁所以你唔可以話哦，總之我係揾兩人 game 啦，就易啲開啊。就玩到啊，其實都唔係唔啱玩咧，兩人 game 都開唔到，咁就係呢個嘅情況咯。係啊，但係我覺得兩人 game 即係最啱香港係個係咯個盒嘅 size 細咯。係啊，咁香港空間貴啊嘛，咁所以佢盒 size 貴，然後你做翻大 game 嘅 gameplay 咧，咁真係好多人都會買咗舊嗰盒而留二人嗰盒喺度。作為一個回憶嘅喎，係會㗎，我唔知啊，係啦，即係會嘅，我覺得會咯，我覺得會，我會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如果譬如有 Splendor Duel，我真係有機會淨係留個 Splendor Duel 算啦，咁樣咯。好啦，咁啊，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咗幾隻嘅人 game 啊，咁啊，同埋都講一講即係二人探討咗香港二人 game 究竟個未來係點樣啊？係啦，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嘅，咁啊下一集就再見㗎咯喎，咁啊記住
幫手撳翻嘅唔使錢嘅 like 同埋 subscribe 先嘅。咁啊，如果唔想錯過最新嘅影片咧，就撳翻佢嘅 channel 隔離個 long 嘅喎。咁下條影片再見，拜拜。拜拜。